搞錯啊！呢個風景唔到地啊，風景都唔到地。又係走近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。又到嗰得食㗎啦，挨過啲就到。好嘅。係啊，應該稱幾上嚟。好啦。嗱。啊，有得勁啦！石狗公。哦，沙球。隻狗都冇咁樣睇地，沙蘭仔。嗰個同阿龍靜大過呢啲啊！有半一種嘅應該，爛嚟嘅。咁細條嘅，大力㗎，咁大力咁。哇！妖，哇！佢隻劉基扯咗出去先，睇下先。哇！好刺激，好緊張，好刺激，好緊張。哇！妖！咁你落嚟啊！俾我落嚟，落嚟啦係。啊！哦！睇下先。哎呦！哎呦！好啊！阿爸你請。哇！得啦！哇！啊！呢個人。哇！條2斤嘢都有。啊，斤幾啊？應該斤半咗。我嗰條都過斤咯。哎呦！每個都係。係咯。都有幾條啊！
唔夠嘈勾個嘴啊？唔知咩魚嚟，唔係狗梗啊嘛。真係狗梗。你留機。唔使話，一斤重都有嘅。係啊，應該稱幾多嚟啊？咪啦，嗱，過你呢啲就冇噶啦。石狗公係咩嚟？喂，好彩！會俾生意廠啊，坐咗又甩撚埋啊！屌撚臭嘅啫！係啊，頭先係啲辣仔嚟嘅，好多辣仔嚟啊！呀！石狗啊，好多石狗喺度啊！啊，我睇幾斤啊！最多石喺度噶啦。好多石狗公喺度。石狗公。咩嚟啊？哦，沙狗。梗。隻狗都冇咁撚抵地，沙拿仔。嗰同阿龍靜大過呢啲啊！隻狗仔，你留機。唔知咩魚嚟啊？咩嚟啊？哎大沙更啊！黐線㗎！嗰啲啊，斤幾兩斤重一條都有㗎。啊，嗰個姓黃嗰個笑鬼死啊！哇，粗啊，手更粗㗎，佢係有半斤重㗎，應該係拉嚟啊！咁細條嘅，咁大力個，咁大力咁細條嘅，勾啊，蘇啊冇事噶啦。哎呦，哇！
去咗樓機，扯咗上去先，睇下先。哇！好刺激，好緊張，好刺激，好緊張。哎呦！呢個落嚟㗎，係啊，落嚟啊，落嚟啦係。啊！哦，睇下先。啊，係喎，好啊！阿爸你扯。哇！到到。哇！好過太紅魚。係咯。好玩嘅太紅魚。嗱，都有幾條啊！有實攞做喎。嗱，呢啲真係好好玩嘅，呢啲有魚嗰時候。嗯。木網到。所以咁嗰大條嗰啲咁惡就係咁解啊！真係黐線嘅，一陣諗住惡個人。呢條唔係辣嚟嘅，呢條滑故事，少都冇嘅，即係睇你好唔好彩咪。呢啲都好肥㗎，哇仔，真係要，雞仔條都好啦。我知你食咗先係食夠啊！咩啊？呢啲石狗公嚟啊！閪更死得佢啫。呢個裝蝦嘅，呢個做咗。嗰個喺乜你嗰度？呢個賣街喺乜你嗰度？唔係啊。啊？唔係。唔係啊？乜嘢啊？打咗落先係嘛？啊？打咗落先。